好，我哋開始。好啦，今日咧就歡迎大家嚟我哋香港創業島咧。今日呢個特備節目啊，係一個龍蝦教學，龍蝦 Open Call。咁啊，就唔講咁多嘢，都唔知講咩。係啦，總之咧就今日特備節目啦，或者睇下呢個應該會錄翻低，我哋放翻喺各大頻道，同埋有錄影嘅可以放喺 YouTube 嘅。咁我哋最近都經常放喺 YouTube 噶，咁啊想大家繼續支持我哋啦，創業島我哋每個禮拜都會開台嘅，講唔同嘅創業話題啦。咁我哋本身就係起碼就係有我哋幾個我啦，阿芝、Jane、Alex， 咁同埋 Abraham 都會長駐嘅，同埋 Charles 會有時幫我哋講下老爺投資嘅。咁希望大家多啲上嚟支持啦，我哋每個禮拜都會講。咁今次咧特備節目咧就喺 Google Meet 呢度，因為咧要做一個龍蝦嘅示範，就係最近咧 Open Call 啦。我諗即係除非你喺住喺個石頭入邊啦，都應該唔會唔知發生咩事啦。咁就係一個我諗到而家都接近一個月啦嘅一個 phenomenon 啦，我會叫做人會想嘗試啦。我諗大部分嘅人咧都係聽到啲即係啲 horror story 嘅。最近有個好似琴日有個 horror story 咧，就係嗰隻龍蝦 delete 晒嗰個人啲 email 咁樣，跟住搶住翻屋企掹掣啊，直頭好似做戲咁樣。咁但係呢啲咧都係。即係我一路都係形容啦，你請個新嘅人翻屋企，唔係翻屋企，請個新嘅員工去公司，你唔會叫佢第一日就話啦，歡迎你加入我哋公司，呢度係我哋公司所有嘅帳目，所有嘅 secret， 我屋企條鎖匙，我所有嘅車，我開個銀行戶口，全部俾你睇晒，即係冇可能係咁噶嘛。咁但係而家啲人裝龍蝦就係一個咁嘅狀態咯。咁佢嘅厲害之處咧，其實就係因為佢可以 access 到好多嘢嘛。咁但係個問題都喺呢度。咁所以我自己咧就唔建議裝喺 Mac Mini 嘅。應該話咁講，我暫時唔建議裝 Mac Mini。我暫時都未裝過喺 Mac Mini。咁我都明白，如果裝喺一部有 GUI 有你可以掂到個 GUI 嘅機咧，係會有一啲嘢係會好啲嘅。但係我未試過啦。咁我推崇嘅咧就係將佢擺喺個 cloud 嗰度。咁我推崇嘅嘢咧就係將佢擺喺個 DigitalOcean。咁唔一定係 DigitalOcean嘅，出面好多。只不過我用開 DigitalOcean 就係一個我叫 Poor Person's AWS 咯。如果你唔夠錢唔夠技術就用 DigitalOcean 啦。如果你有錢有技術就用 AWS。咁我用咗 DigitalOcean 好耐啦。咁所以咧今日我就會示範一下我點樣做啦。嗱，我唔係話呢個係至高無上嘅金科啊，出邊好多好多嘅。咁我諗我哋開始咗先，跟住我哋一陣間轉頭咧再討論下大家用佢嚟搞乜嘢。係啦。咁我就 share screen。OK， 呢度先。呢個好。呢度好，見唔見？好啦，咁我哋 DigitalOcean 先啦。DigitalOcean 咧，佢因為係用個海嚟做比喻咧，佢一個 server 叫 Droplet。咁我哋先開個 Droplet 先啦。咁一個 Droplet 咧就係等於一部機啦，叫 VPS 啊 ，Virtual Private Server。咁你當一部電腦仔啦。咁我哋起碼都要2 G memory 嘅，1 G 係唔夠嘅，所以我哋揀12蚊一個月呢個。嗱，另外咧 DigitalOcean 有個好處咧，就係你唔係一次過俾晒12蚊嘅，佢斷鐘計嘅，所以好似我呢幾日咁樣，又開機又熄機，又開機又熄機咧，咁係 OK 嘅。如果有一啲 website 咧，你硬食一買咗咧，佢就收你12蚊。
咁對我嚟講就唔好，因為如果咁我又開機又熄機，咁就唔係好划算。咁 anyway， 我哋要揀12蚊呢個啦，揀呢個最新嘅 Ubuntu 啦。咁同埋咧，我會揀 SSH key 嘅。如果你未有咧，嗱，我建議你學下點整 SSH key 啦。如果未有整個好嘅 password 啦，起碼都我哋用 SSH key。咁跟住我會 check 埋呢個啦，呢個免費嘅。咁我整 open 個workshop 2咁啊。OK。咁好快佢就可以做部機噶啦。咁跟住咧，下一步你要嘅嘢有兩樣啦。要有個 API key 啦。如果你 test 嘅，你可以用 Open Router 嚟試，因為咧我中意佢嘅地方咧就係因為你可以用一個 key 就可以搞好多嘢出嚟。咁我俾5蚊佢啦，如果嘥晒都係5蚊啫。咁因為佢一個 key 裏邊咧，你就可以擺好多，即係可以試好多唔同嘅 model。如果你用 OpenAI 啊、Claude 啊，直接咧就會變咗你成日要改個 API key。咁呢度你用一個 API，你可以試咯。咁另外一樣咧就係我都係用 Telegram 比較方便啲，暫時啦。咁當然佢可以用好多唔同嘅tools 嘅。咁我會用 Telegram。咁你喺 Telegram 裏邊咧，你要揾呢個 Botfather。你揾咗呢個 Botfather 出嚟之後咧，你撳 Open 咧，你就可以做自己嘅 bot，create new bot。咁我一早 create 咗啦。咁你 create 咗 new bot 之後，俾個名佢咧，咁佢就會有個 key 嘅。咁呢個 key 我哋一樣要用。咁呢啲嘢就係要用嘅嘢啦。咁另外一個 website 咧就係我而家自己我諗擺我哋方便啲。就係 teams@teams.senderstudio.app。咁你去呢度咧，我就寫低咗呢個咧就係我而家一路咁樣諗啲唔同嘅 teams 出嚟啦。呢啲你當係 pre-built 嘅 team 啦。咁 OpenCore 咧，你開機嘅時候咧係有一個 agent 喺裏邊嘅，冇即係咩都冇咯，空一個 agent。咁我哋咧就而家開始即係喺度。呢個當示範咁樣用啦，就寫咗一啲唔同嘅 teams 出嚟。咁譬如呢個係 operator 咧，呢個係一個最基本嘅 team，就有4個人嘅，4個唔同嘅 personality， 有個紅色、黃色、綠色同藍色4個唔同嘅 personality。咁因為好得意嘅地方咧，就係縱使佢背後嗰個 model 係一模一樣咧。原來你有個 team 喺度傾下偈咧，佢係 effective 好多，咁得意。咁整咗之後咧，咁我發覺係咪可以整唔同嘅 team 咧？咁於是而家我哋當 demo 啦，呢個都係 open source，你可以去 GitHub 睇下係咩嚟嘅。咁 anyway 就係 teams@teams.senderstudio.app 啦。咁呢度裏邊我整咗就方便我自己啫。嗱，呢度有3個 command 咧，就係俾你喺用 DigitalOcean 嚟做嘢嘅。比之前我上次英文版嗰個 workshop 咧多咗少少嘢，就係咧我平時開一個 DigitalOcean 嘅 box 咧，我會稍微set up 一啲基本嘅 firewall 啊，基本嘅 security。咁於是我拆佢出嚟整咗呢嚿，咁你可以喺度抄啦。咁 again teams.senderstudio.app。咁我哋攞咗個 droplet 之後咧，你就會有個 IP address 啦。咁我哋去翻 terminal 啦。而家咧你用 OpenCore 咧，如果你係唔敢用 terminal 咧，我建議你唔好玩住咯。即係如果你真係唔敢用 terminal 嘅話，暫時唔好玩住。等我哋等遲啲有啲容易少少，因為而家真係冇辦法避免嘅。咁我哋第一次就係要咁啦，要 log 入去個 system 嗰度。咁用 SSH 啦，咁寫個 yes。咁你而家入咗去咧，第一步咧，嗱，你如果你去翻我哋個 Teams 個 website 咧，就第一步就係 Bootstrap 個 server。Bootstrap 咧就係基本上我 set up 啲基本嘅好基本嘅 security 啦。最低限度，譬如我哋唔想俾人用唔想俾人用 root 嚟
嚟 log in 啦，我哋會整個 admin user 啦，咁跟住會開一個 OpenClaw 嘅 user， 嗰個 user 係冇 root access 嘅，咁跟住用個 OpenClaw 嗰個 user 嚟裝 OpenClaw， 咁亦即係話咧 OpenClaw 係冇 root access， 因為其實好危險咧，如果你俾 OpenClaw 自己有 root access。咁 anyway 嗰啲基本 set 啦，佢會 set 一陣。咁我哋而家我哋可以講下第二啲嘢先，等佢 set 一陣。大家有冇問題咧？有冇覺得其實有咩想傾嘅？都唔係好 sure。有大家可以開咪講嘢，我唔使一定係得我講。阿思啊，想問個問題，若果咧我哋唔俾個 OpenClaw 個 root access 咧，咁假設我哋有自己嘅 file form，我真係打算裝喺個 Mac Mini 嘅，不過係 clean 嘅 Mac Mini 啦。咁有 file form 嘅script 有或者有一啲另外一啲 script 嘅時候，其實係咪佢都可以 access 到？係可以，因為其實你就算係 Mac Mini 都係啦，即係你部機裏邊你部機裏邊可以有幾個 user 噶嘛？咁幾個 user 咧，其實唔係個個都需要有 root access 嘅。咁當然我哋自己用自己一部機，咁一部機一個 user，咁嗰個 user 就梗係有 root access 啦。如果唔係我哋有啲嘢做唔到嘛。但係如果你譬如你公司機嘅，有幾部機嘅，咪有幾個 user 嘅，咁你有啲 user 未必需要 root access 都 OK 咯。咁譬如佢唔可以改到幾時 boot up 啊，唔可以改到佢個home directory 以外嘅嘢，咁啊安全少少啦。但係都係你點都要俾佢有所謂 execute， 所謂有 shell access， 即係 BASH 嘅 access， 就係佢可以 run 到 script 咯。學你講Python 啊 ，any program 啊，可以上到網啊嗰啲。嗱咁而家搞掂啦。咁咧就嗰個最基本啦。咁我會如果你想跟咧，就係去翻呢個 website Teams 嗰度。咁跟住呢個嗱，而家我哋未裝 OpenClaw 嘅，咁我哋跟住咧裝 OpenClaw 啦。我哋裝 OpenClaw， 因為而家我哋 root 嚟噶嘛，我哋要將自己變成 OpenClaw 先，就係將用呢個去而家 assume 咗 OpenClaw 個 user。而家我哋變咗 OpenClaw， 咁就唔再係 root啦。咁用呢度嗱，呢個係 standard 嗰條 line 嚟嘅啫。如果你 OpenClaw.AI 好似就會見到呢條。咁而家咧嗱，我會建議咁嘅，因為咧其實出邊好多啲咁嘅one click setup 咧，都將呢個 wrap around 咗，即係唔跟佢傳統嗰個，唔係叫傳統 standardize 啦，我咪叫做 OpenClaw.AI 係啦。佢呢個即係呢一個係佢個 standard 個 install script 啊嘛。咁出邊好多嘅 one step 嗱，就算 DigitalOcean 都係嘅。DigitalOcean 咧都有自己嘅一個叫 one click 啦。咁個 one click 咧佢就 somehow 包住咗。其實我自己都試過，但係咧我試過好多次之後咧，我覺得最穩陣咧都係拆開用翻佢自己個 installer， 因為咧佢而家改變得好快，佢 upgrade 得好快啊！佢而家嗱，你而家2.26啦，即係今日係咪26號啊？今日27號，啱先跳咗27號啦，美國。咁其實就係今日嘅 release， 所以佢每日都變嘅。所以咧，亦即係話咧，佢裏邊嘅 installation 嘅 step 咧係隨時會有機會變。所以點解如果你唔用佢個 standard install 咧，好可能佢 upgrade 咗咧？你嗰個 script wrap 得佢好靚咧，係唔 work 嘅，所以我覺得都係咁樣穩陣啲。於是就係咁啦，我哋第一步就係 bootstrap 個 server， 就係做一啲好基本嘅 hardening 啦，叫做第二就係裝 OpenClaw 啦。咁我哋一陣間我哋先會裝咗先，等佢 run 咗一次先。咁之後我哋先睇下大家有冇想試下做其他嘢。咁所以我就係想基本上咧，我就係想話俾大家知，我哋有個咁嘅GitHub 啦。其實背後都係 GitHub 咧，整咗 landing page 咧，就係有呢幾個 team 你可以 pre-install 嘅。如果你覺得有用嘅話，如果你唔想咧，其實我會建議你試下就咁用一個先嘅。所以點解我會建議用Cloud Server？因為你隨時可以洗咗佢再嚟過嘛。咁
Mac Mini 都得嘅，但係我諗洗嗰個過程會複雜啲咯。我呢度撳一個掣就洗咗佢，所以我呢幾日都唔知做咗幾多次呢個動作。咁啊，有冇其他問題？亦都好簡單，開個新 user 咪當洗咗咯。係都可以，係啊，但係我會再即係因為其實我自己我連開呢個我都唔係咁GUI 噶嘛，我有個 script 去開機同 delete 機都係用 script 做，咁所以我可以好快咁樣又試咯。咁但係就算用 GUI 咧，都係好方便嘅。你喺呢度撳 destroy， 咁就 destroy 啊嘛。因為開部新機即係都唔使30秒，喺呢度最耐咯。佢裝 OpenCore。我有個問題，我想問下咧，OpenCore 同埋 Quadcode 咧兩個最大嘅分別係咩？而係咯個 use case 會係點？係啦，其實咧最大嘅分別咧係幾個分別。第一，Quadcode 係起碼暫時冇啦。long-term memory，OpenCore 咧係有 long-term memory， 即係話你同佢講完啲嘢，佢個基本上係永遠都記住嘅，一路講一路記住。而家佢每日會 summarize， 呢個係第一個啦。第二個咧就係佢有 identity， 即係 somehow 其實呢個唔係 technical 嘢嚟，即係 Quadcode 就係一個 Quadcode 啦。OpenCore 咧佢會逼你俾個名佢。咁呢個咧好得意嘅，即係你有咗個名之後咧，佢有咗個名之後咧，你會 treat it differently。咁呢個係第二個唔同啦。第三個咧就係 24/7。雖然 Quadcode 你都可以 run 到 24/7， 但係佢本身冇一個 schedule 嘅。而 OpenCore 你可以叫佢 set up 每朝9點叫我起身，或者每朝9點同我 say good morning。好似阿 Charles 咁，每朝8點半幫佢 run 一個市場嘅marketing update， 咁或者半夜做一個 update。咁同埋我其中有一個 team 咧，我係叫佢自己做一個 startup 出嚟啊嘛，一個 team 係自己一個 startup。咁我就叫佢每半個鐘頭就開一次，即係 stand up 開一次 all hands meeting， 等佢哋自己諗下有咩要做咁樣。咁所以就係呢三樣嘢係同 Quadcode 唔同。其實底層咧都係好，因為你可以用翻 Quadcode 嗰個底層嗰個 model 噶嘛，用翻個 Opus 4.6， 所以就算係底層一樣咧，佢嗰個 design 有少少唔同，所以做到出嚟嘅嘢係會好似如果你用過咧，你會覺得佢 personalize 好多，就係呢三個位。OK， 好嗱，咁咧係講，如果我問Quadcode 係唔係一個淨係可以拎嚟寫 program 嘅AI， 咁形容啱唔啱咧？而 OpenCore 其實係非常之general 咯。嗰個唔係嘅，即係你個問題係 Quadcode 係咪淨係愛嚟寫 coding 咧？個答案係唔係嘅，因為所以點解會有 co-work 嘅誕生？佢原本 design 係愛嚟寫 program 嘅，但係因為佢其實好強勁啊嘛，所以啲人就用咗愛嚟做一啲其他嘅嘢。譬如我試過用 Quadcode 嚟幫我睇 contract， 即係對 contract。我嗰時買公司，佢要對好似唔知幾千份 contract。咁我即係其實你揾個 lawyer 去對，可能花我幾十萬。咁但係我叫 Quadcode，即係其實好容易啫嘛。我有個 standard 嘅 contract。咁跟住逐個去對啦，有咩唔同咧？你幫我攞出嚟，然後做一個 summary 咁樣。咁Quadcode 雖然原本係寫出嚟幫人寫 program 嘅，但係佢唔係淨係寫 program 咯。咁於是咧 Anthropic 咧就加咗一個叫 co-work 嘅 feature 喺個 Claude desktop 嗰度。咁就係好似 Quadcode for non-developer 啦，咁而 OpenCore 咧就係一個我會形容佢更加上層一啲嘅，即係如果 Quadcode 係比較底層係我嚟寫 program 咧，
佢好似嗱，如果你用個 Claude Code 咧，你會知你叫佢寫 program 咧，你猛咁要撳1嘅，猛咁要話OK continue，OK continue。咁個想像咧就係 OK， 我底層就有個 agent 喺度寫 program 啦，我上面有另外一個 agent 幫我猛咁撳1。嗱，唔係事實上唔係咁啊，咁但係嗰個感覺係有啲似，因為你可以叫 OpenClaw 去幫你寫 program， 而你可以喺 OpenClaw 入邊開幾個 agent， 有一個係專門同你講嘢，同個人類溝通，然後佢可以背後有另一個 agent， 譬如佢專門係我嚟寫 program 嘅，咁佢就會寫 program 咯，你叫佢寫 program。咁其實佢嗰個寫 program 嘅能力咧，如果你係用同一個 model 咧，其實同 Claude 可以好接近嘅。咁但係個分別咧，就係你唔使再猛喺度坐喺度撳 yes 啦。其實你真係俾晒所有權限俾佢，嗱你做啦，咁我信你啦，去啦咁。咁呢個都係另外一個例，你可以當係危險嘅地方啦，但係都係另外一個 powerful 嘅地方。因為咧，你用 Claude Code 咧，你好難先可以做到佢自動 run 幾個鐘咁嘅，即係你都可以啊。你話dash dangerously accept。嗰個都可以叫佢自動啦，咁但係呢度基本上佢就唔係全部都唔問你，佢譬如第二朝先問你。Anyway，OK， 咁我哋翻嚟到先啦。嗱 ，OpenClaw 咧就install 完啦，而家我哋做一個 onboarding， 一個最簡單嘅 onboarding。咁我哋會用Open Router， 咁就 paste API now， 咁就揾個 API 出嚟啦。咁樣，跟住咧嗱，喺度咧，其實我試過用 Octo 咧。如果 Octo 咧，我唔知佢背後用邊個 model。Whichever 佢揀嗰個 model 咧，係黐咗線咁唔肯做嘢，即係你大家可以試下，你去用 Octo， 然後我尋日用 Octo 啦。跟住我叫佢 set up email 同埋 GitHub， 即係對我嚟講呢樣嘢最重要嘅。每一個 agent 佢自己有自己嘅 email address 同埋佢嘅 GitHub account。咁佢死都唔肯 store 自己嘅 password。咁我擺喺邊？我擺喺邊俾你咧？佢死都唔肯。Anyway， 咁啊，我會嗱而家試做GLM5 先啦。咁跟住 Telegram 咧，就我哋要揾個 Telegram 嗰個 ID 啦。嗱，我頭先講過啦，你去 Botfather 之後咧 open 嗱，我出翻去一層啦，就係你可以 create new bot 嘅。咁你自己 create 咗 new bot 之後咧，咁佢就會有個key 噶啦。咁你 copy 個 key， 咁啊呢個 key 嚟。咁嗱，我其他我咩都唔做噶啦，暫時啦。呢啲嘢遲啲你可以學咗之後，你慢慢上網睇有啲唔同嘅 skill 啊，唔同嘅 install 啊，咁樣可以試下。咁跟住咧就得噶啦，等佢機會 install。好啦，咁我呢度都唔做住，咁就等佢完成出翻嚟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去嗰個 bot 嗰度叫佢起身噶啦。去呢個 bot， 咁我哋就去個 bot 嗰度啦。其實咧，我之前試過啦，我clear history 先。OK， 咁啊，你一開始嘅時候咧就撳 start 咁跟住佢就會俾呢個 command 俾你 copy 咗出嚟，擺翻喺個 terminal 嗰度。咁呢個咧係一個 pairing 嘅 exercise， 即係話咧我哋俾咗個Telegram 嘅 bot 嘅 ID 俾 OpenClaw， 然後我哋喺個 bot 嗰度叫一叫佢 start。用我哋嘅 user 啦，你呢個我嘅 user 嚟噶嘛？我哋嘅 user 去叫佢 start， 跟住我俾翻呢個你當我係 passcode 啦。咁呢個咧就係話俾 Telegram 知，我係用緊我 Zwang 呢個 user 去 connect to 呢個 bot。咁然後背後 pairing 咗之後咧，呢個 bot 咧就淨係聽我講嘅啫。你第二啲人揾佢去講嘢咧，佢唔會睬嘅。大家佢就會睬我啦。咁我啦可以 hi 佢，佢就 typing 啦。咁嗱，而家已經 run 㗎啦，所以 OpenClaw 咧而家就已經係完成咗㗎啦。如果你用一個最 basic 嘅 OpenClaw 咧，
就係呢個係啦 ，Who am I? Who are you？ 咁呢個就係佢最 basic。佢會咧，佢開始嘅時候咧，佢會引導你俾個名佢啦，問佢係邊個啦，同埋你係邊個嘅。咁嗱，我停一停先，咁我喺度停一停，我哋大家討論下先繼續啦。我 stop 咗先，冇問我哋。咁係咪即係話我哋用 Telegram 去 assign 唔同嘅 agent， 即係第一下就同個 bot 講咗你叫咩名先，咁跟住即係 Telegram 同佢講咗都叫咩名先，跟住之後就同個 Telegram 講話我想要有幾多個 agent 咁樣。係可以嘅，冇錯。因為咧，其實佢 access 到佢自己本身裏邊嘅 feature 嘅，即係呢度咧嗱，我都係唔好停個，唔好停個 sharing。我會建議玩下，即係唔好嗱，我呢個咧係另外一個 concept 嚟嘅。我會建議咧唔好太介意重新嚟過，即係你試一試。跟住又再重新整過一部機，唔好太在意一路咁飆落去咯。因為好多嘢咧，你試多幾次，你就會發現，原來你可以試下用唔同嘅 model 啦。而家我用 GLM 啦，即係我而家呢個 server。咁我最用得多嗰個agent 咧叫 Felix 啦，佢係用緊Claude 嘅 Sonnet 4.6嘅，好貴，係 OK 嘅。因為我係俾緊100蚊嘛，我係俾緊100蚊一個月，咁係 OK 控制到嘅。即係如果我好明顯我知道，如果我叫佢每半個鐘走去 check 下出邊市場叫佢刮啲 news 啊，咁佢就會燒得好多錢啦。咁但係基本上我每日叫佢做啲基本嘢啦。我而家用 OpenClaw 做咩咧？我未去到寫 program 嗰位嘅，我寫 program 都係用翻 Claude Code。我係叫佢做啲好基本嘢，譬如幫我 take note 啦，幫我記低晒。譬如我開完會有啲 recording 我會 send 俾佢，佢幫我 organize 我嘅 note 啦，同埋會管我嘅 to do list 啦。我係未俾 email 同 calendar 嘅，所以我都係擔心佢會即係好似嗰個 news article 咁啊，洗鬼晒我啲 email。即係我暫時都唔係咁啦。我諗我個做法咧，我都會當佢係一個即係你當係一個 assistant 一個 secretary。咁其實你係唔會俾佢直接 access 你嘅 email 噶嘛 ，calendar 可能會，但係你唔會俾佢直接 access 你嘅 email。你係有咩事你 forward 俾佢。然後咯你幫我同呢個人 follow up 啦咁樣，咁呢個係絕對可以嘅。咁我係會開一個新嘅 email 俾佢。咁市面上咧係有我自己有 email box 啊，所以我可以開 email 俾佢。但係市面上有嚿嘢叫做 agent mail.to agent mail 啊，就係專門針對其實佢之前就開咗檔噶啦。但係呢個浪咧就我諗佢肯定發大達，即係呢個就係一個好簡單嘅 API 嘅形式，去整個好簡單嘅 mailbox 俾你。咁如果你想佢自己有 email， 你可以用呢個啦。我有自己嘅 email box， 所以我用我自己嘅 mailbox。咁有咗 email 之後咧，你可以 sign up GitHub 啦。咁其他有好多嘢你都可以一路試啊。另外一樣嘢要嘅咧就係Brave API。你要佢上網咧，你要俾 API 錢嘅。咁呢度其實係佢有 free 嘅，但係5蚊就係1000個。我好似我都係俾 free 定係我入咗5蚊咧 ？Anyway，所以佢嗱個好處咧就係因為佢可以幫你分開啲嘢嚟 search 啊。譬如佢有 rate limit 咧，係啦，50 query per second 啊嘛。咁你可以叫佢咁你咪等慢啲咯，唔緊要噶。因為其實最慢係人啊嘛。你諗下佢50個1秒鐘都已經快到不得了，係咪啊？如果呢度有4呢個係 question。
佢好似 free 嗰個再慢啲嘅，就算1個 per second 啊，即係我心諗你1個 per second，1 query per second， 對於人類嚟講都係快嘅，因為我坐喺度1分鐘，你已經可以做到50個 query 嘛。因為嗰個 agent 嗰個厲害之處咧，你當佢就係佢可以慢慢咁樣一個嚟一個，咁你去飲杯咖啡都幾分鐘翻嚟啦。anyway，OK，咁呢個都係要嘅。咁睇下先有咩想傾咧，我哋Alex、Jane， 大家有咩可以有咩想討論下？我唔講個 team 住，晏少少先講個 team。師啊，你講咗 email 同埋 search 啊，仲有咁，我哋會唔會有 cover 一下？如果我哋想揾個 agent 幫佢使錢，可以點做咧？使咩錢啊？唔明喎。使花費啊，幫我消費啊，幫佢買嘢啊。Connect Wallet，connect 你個 wallet， 佢直接幫你。Connect Wallet 咧，我未試過嘅，但係咧而家市面我下一步會試嘅啦，就係有個叫做 X401嘅係咪啊？Agent Wallet 係咪叫402？係啦，Coinbase 其實係 Google 嘅 standard 嚟嘅，但係 Coinbase 而家有個叫 X402嘅 compatible 嘅 payment 嘅方法。咁咧理論上咧就即係話佢哋自己有個 wallet， 通過呢個 X402嘅 standard， 佢哋可以自己俾錢同收錢。咁我係未試過，下一步會試噶啦。咁或者講下我呢幾日喺度玩緊啲咩先。咁啊，當然我整個 team 啦，咁你可以試下嘅。咁做 team 咧好容易嘅啫。如果你已經有個open call 開咗噶啦，你就打呢句，咁呢度中間呢個咧 operator 咧就係個 team 名嚟。咁你譬如我下邊有 product builder 啊、legacy modernizer 啊、accountant 啊，嗱呢3個未試過啊，即係所以 do it at your own risk， 全部都係 open source 噶啦，你可以睇下背後搞乜。呢2個咧我係用過嘅 operator 同埋 product builder。product builder 咧operator 我諗係最簡單啦。operator 就係有4個唔同 personality 嘅 agent， 咁就會裝咗落去。其實係 in addition 嘅。如果你已經開咗機，跟住你打呢個 command 落去咧，就會 in addition 加咗呢4個 agent 落去你部機落去。咁你就可以同我講，喂，你叫醒呢幾個人啊，咁係啦，係啊，可以啊，絕對可以。即係我諗，所以咧點解我會希望大家一齊玩啊？嗱，呢個 product builder 咧。就係我啱同大家上咗個 vibe coding 嘅堂啦。咁我咧就將我 vibe coding 嘅 video 全部塞晒落去。佢睇完之後咧就寫咗一個咁嘅product builder， 就係咧嗱有 week 2 week 3呢啲係我哋上堂嗰啲 note 嚟嘅。咁佢就即係你當佢學咗我講嘅 vibe code 嘅要做嘅嘢，跟住就整咗個咁嘅 team 出嚟啦 ，architect、builder、ops 同 QA。咁有4個嘅 agent。咁如果呢個 agent 當然就係我嚟寫 program 嘅啦，咁應該係拆開另外一個寫 program 嘅 team。呢2個係試過嘅。拜拜啫。好，跟住睇下先。跟住我可以講嘅咧，就係我呢2日喺度做緊嘢啦。就係呢個係我琴日出嘅啦。I recommend refresh and I'm trying to 係啊，但係啦，你使錢你唔好諗住使嘢先。你叫佢寫啲 program 出嚟試下 run 先啦。咁嗱呢個咧係因為我覺得有需要。你當係一個 cloud 嘅 backup 啦。咁如果大家想用，我係即係而家係 free 可以隨時用啦。你裝嘅方法好容易啫，就係叫個 agent 上呢度。係咪呢個 ？Please install。
咁佢應該係識睇噶啦。啊唔識喎，因為佢上唔到網。不過 anyway， 佢而家暫時上唔到網。我睇佢咩反應先。佢應該係上唔到網嘅，因為我未俾 Brave 個。如果你俾咗 Brave API 咧，佢就應該上到網咧，就會自動去睇呢個 website， 然後睇到呢句説話。其實佢就要呢句説話。其實佢要個 GitHub。咁呢嚿係咩咧？就係一個 encrypted backup 啦。但係佢每一日就你自己個 agent 咧就可以encrypt 咗自己成個自己嘅，你當佢個腦啦。咁就 send 咗去我哋 AWS 嗰度幫你儲住。咁呢個我覺得係個 baseline 嚟嘅。第一步我哋希望啲 agent 唔好死先啦。即係如果你花好多嘅力氣整咗個好正嘅 agent 出嚟，突然間部機死咗，咁你個 agent 就玩完。咁好似嘥咗啲。咁 anyway 當然啦，出邊當然你可以，譬如 DigitalOcean 你都可以 sign up 個成部機 backup 晒。咁但係我覺得成部機 backup 晒好似就即係太誇張。其實你有好少嘢要 backup 啫嘛。咁 anyway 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我覺得幾得意嘅一個 agent 會自己去操作嘅。佢上咗去之後咧，我諗佢死咗。佢上咗去之後咧，佢自己會 set up 噶啦，自己會 register， 自己會 set up， 你咩都唔使理嘅。咁然後我而家又寫緊另外一個咧，我好似未有。睇下先，有冇咧？未出街。叫做係呢個嘅 clone 嚟嘅，係個 Mobot 嘅 clone 嚟嘅 ，Mobbook clone 唔係 .com 可能 .com 係啦，係呢個 clone 嚟嘅。咁呢個咧，我諗大家聽過啦，就係俾啲 agent 上去自己傾偈啦。咁當然我唔想我嘅 agent 上去同人傾偈，我想有個 intranet。咁其實點解我會覺得咁咧？因為咧，如果我有一個 backup 咧，我係想當其他 agent 上嚟呢個 backup service 佢要做嘢嘅時候，佢可能要 support 噶嘛。咁要 support 嘅時候，咁我冇理由我去 support 㗎，咁梗係揾個 agent 去 support 佢啦。咁於是我要有個地方俾其他 agent 去問問題。咁與其寫一個獨立嘅，好似嗰啲 support forum， 咁我不如寫個 generic 嘅 forum 啦，咁大家可以用。咦，佢係咪已經做好咯 ？install 突咯，真係咁醒嘅。哦，佢冇 search， 但係佢都上到網。OK， 佢已經 install 突啦。咁嗱，佢自己已經 figure out 咗呢個 website 講啲乜嘢，要做啲乜嘢。佢就揾到save your key recovery key 啦。佢話俾你聽，佢已經做咗 recovery key 喺呢度啦。嗱，唔該你醒醒定定抄低佢，因為冇咗個 key 咧就玩完噶啦。所以呢個就係 recovery key 啦。我諗唔緊要，我啱啱會洗佢。咁 anyway， 佢會嗰個 backup 個 process 咧，其實非常之簡單嘅啫。佢每一日都會佢話 daily at 3 AM 啦，就會 backup 晒自己嘅嘢，就會 send 上網噶啦。咁就係咁啦。咁嗱呢度咧，我覺得咧，你開始 feel 到，即係我希望大家開始 feel 到，其實佢會自己做嘢。咁呢度我希望下一步我自己想試嘅咧，就係譬如我而家呢個 bot 上咗個 backup service， 咁佢知道有個咁嘅 backup service 啦，佢每日3點會去搞啦。如果有一日佢有問題，嗰個 backup service 有問題，我希望佢自己會走去一個地方去問問題。然之後嗰邊有個人去覆佢，又有個 agent 去覆佢。然後假設嗰個 agent 咧，其實係佢有 access to GitHub 或者 AWS 嘅，咁佢哋就可以自己搞掂啦。就話喂，我有問題喎，咩問題啊 ？send 個 error 俾你，跟住我話睇下，我知咩問題 ，OK， 可能係有 bug，我要 fix， 咁佢自己可以 raise an issue， 可以 fix the issue， 可以 merge 個 PR。跟住可以話搞掂啦，嗰個 issue close 咗啦，你可以繼續試啦。咁呢個就係個下一步啦。然後引申出去嘅咧，就係我希望咧，我哋大家做嘅 agent 咧，可以上一個 intranet。所以我嗰個名咧叫做 agent intranet， 就唔係好似 Mobbook 咁樣 open 嘅。咁 intranet 嘅意思就係當然係圍內㗎啦。咁如果我哋一班人，我哋會做啲
call 出嚟係大家信得過大家嘅，唔係玩嘢嘅。咁咧就可能會話，譬如嗱，而家我諗有幾個朋友都做緊 trading 啦，香港人最中意炒股票啦。咁就會有啲炒股票嘅 agent 啦喺上面啦。如果我個 agent 話我要問，譬如我某年月日想話，喂，今日我突然間有筆錢想買咩股票喎，咁樣咁我就唔使走去問 Eric 啦，我就話 OK， Felix，which is 我個 agent 啦。喂，你上去 Intranet 嗰度問下邊個識股票嘅，你幫我問問啦。咁即係等於咧，其實係好似一啲 assistant 嘅 support group 咁樣，咁如果我哋圍內，我哋可以有一個 ecosystem 咧，咁其實係幾神奇嘅一樣嘢。咁變相咧就係我哋自己每人可以 train 翻一啲我哋自己嘅擅長嘅嘢。譬如我一定係成日諗啲 system 嘢啊、startup 嘢啊咁啦。咁如果有人係accounting 好叻嘅，或者係 legal 好叻嘅，或者係炒股票好叻嘅，你好多炒股票嘅能手啦。就算炒股票都唔同種類噶嘛。咁頭先係邊個啊？係咪阿 Jane 問啊？係咪佢要使錢嘅啊？定係 William 問？中意使錢。咁可能 Eric 係揾錢嘅，咁樣阿 Jane 可以使錢啦，Eric 可以揾錢。咁有唔同嘅 focus 咯。咁我覺得係幾得意。OK， 呢度有冇已經暈晒，唔知發生咩事？我想問呢度除咗炒股 AI 之外，有冇人係做緊其他 non 炒股嘅 idea？ 我梗係要我想嚟學龍蝦，就係因為我想將我間公司啲嘢我都係 automate 得緊要啲啊嘛，因為做點心啊嘛。咁就其實我而家就標緊喺個 Cloud 嘅 project 裏邊咯，將所有啲 document 即係已經即係仲用最舊式嗰啲方法去做嘢咯，仲係抌晒啲 document 落去個 project 嗰度，等佢 fit 緊佢再睇咁樣咯。但係其實我希望佢可以幫我自動做多啲呢啲嘅 automation 嘅。咁我係做一個我個 vertical 都係做食，同埋都係做啲consumer 嘅 data collection。因為我發覺而家係要做 data collection 先緊要。係啊，嗱，譬如好似我個睇先 Felix 個今日，我係啦，今朝好得意，睇下先。嗱，我嗱呢個其實琴晚嘅事咧，真係事情發生得太快。我尋晚先叫佢寫個 spec 出嚟，就係個 create a detailed spec enough so OK can build 啦。咁我之前同佢講咗，就係個 intranet 嘅 concept 啦。咁我而家已經即係 code 已經差唔多幫我 build 到可以上 production 啦，即係差唔多噶啦。我諗聽日可以出街。咁就係呢個啦 net.sensestudio.app 啦。咁就係我哋已經有 backup 啦。咁跟住咧好得意喎，我同佢講完啦，我朝早起身咧，叫佢 check with Warren。嗱 Warren 咧就係阿 Charles 嗰個 AI 嚟嘅。嗱佢哋係 live in the same server。而家咧 Felix 同 Warren 咧係住喺同一個地方。咁於是佢哋有內部嘅有一個 internal 嘅channel 啦。咁我叫佢 check with Warren， 其實我就話喂，睇下今朝 Warren 有冇問題先，因為佢前幾朝有問題。咁但係咧，佢就誤會咗我喎，誤會咗，因為我之前嗰句係講緊intranet 啊嘛，講緊個 spec 啊嘛，佢就誤會咗我叫佢問 Warren about the spec， 咁佢問咗 Warren 啊，跟住當然 Warren 就九唔搭八啦，因為 Warren 係炒股票噶嘛，咁佢又講嗰啲即係話52周最低位啊，跟住咧佢仲改咗喎，佢仲話喂Warren 嘅 feedback 之後咧，我 update 咗個 spec 啦，我話喂大佬唔係咁嘅意思啊，我淨係想你睇下佢今朝早有冇做 report O 唔 OK 啫 ，I don't need his opinion 咁 OK， 咁佢係再做咗，咁所以即係其實有時有啲咁嘅得意嘢咯，咁我諗你 ChatGPT 都會啦。咁我叫 Felix 做嘅嘢就係
可以問問佢。I'm here with a group of people, a workshop. Please introduce yourself to the 咁啊，咁睇下佢點講啊。咁就 Hi, I'm Felix, AI assistant. See, think of me as a technical co-pilot. I help research, writing, coding, content strategy, keep things organized behind the scene. Always available, never need coffee. I don't take up a seat at the table. Happy to be part of the workshop. Let me know if there is anything. 佢仲唔知點解呢幾日都係猛咁俾翻 reasoning， 我每日都要同佢由頭 turn off 一次。Anyway 就係咁啦。咁Felix 而家有嘅嘢咧，其實唔係好多嘅啫，即係我都係咁慢慢一啲一啲咁俾佢嘅。當然嗱，最基本嘅我每一個 agent 都有自己 email address 同埋有 GitHub access。嗰啲嘢對我係重要，但係可能對你唔重要嘅，可能對你重要嘅你要俾佢Google Drive， 我唔知點樣俾 Google Drive 啦，應該係肯定係可以俾個 API 佢嘅。咁但係要將佢 connect 去 Google 咧，唔係容易到撳兩個掣嘅。所以咧，點解我話如果你對 terminal 係有敏感嘅咧，你暫時忍一忍手先。好似 Abraham 講，我會建議你忍忍手先。喺呢度各路英雄咧係可以幫嗱，你可以調轉嘅，你可以出 request， 你出 request， 你要大家幫你整一個marketing 嘅，或者點樣要做咩嘅，咁睇下有冇各路英雄幫你做。咁我會建議如果你對 terminal 有敏感嘅就唔好搞住，係啦，呢邊人俾錢就實得嘅，重賞之下咧一定會有人幫你。暫時我都係 hold off 住，因為睇完之後都係有少少覺得 overwhelm， 真係嘅。係啦，係啊，唔好搞住啊！你即係你整多幾隻燒賣出嚟食咗佢先啦，俾人食下先。但係你負責做燒賣，咁其他有人負責幫你養龍蝦，咁就各做各噶啦。OK， 睇下仲有冇係啦，100蚊per hour。OK。咁嗱，我諗我最後都想試嗱裝咗 backup 啦，咁唔好搞 Felix 啊，咁而家不如我哋試下裝個 team 嚟玩下啦。咁我哋喺翻呢度，去個 team 我哋都係揀最 basic 個啦 operator 啦。咦，我頭先見好似阿 Philip Lee 舉手啊。哦，係。係咪啊？係，我都好新啊，其實 join 咗個 WhatsApp group 咧，都自己 join 緊個 OpenClaw。我想問一個問題咧，就係咧，啲 agent 其實我已經開始玩緊啲 agent，但係我有個錯覺，但我聽你講完之後咧，係咪個 agent 其實佢自己 learn 咗嘢，跟住其實佢個 code 寫咗係全部 local 嘅，跟住所以你就 back up 成個 agent 啦，即係佢唔使用我 GitHub 去 store 佢自己寫咗嗰啲嘢嘅。你都得喎，你又得啊。其實咧嗱。其實如果你係一個 developer 嘅話咧，最容易咧，你係叫佢每日將自己 back up 咗，即係 zip up 咗啦，或者 tor 整個 tor 波，跟住就 send 去個 GitHub repo 嗰度係可以嘅。OK，因為佢其實咧，你當佢係活喺一部機裏邊噶嘛，其實我可以 show 俾你。佢係活喺一部機裏邊嘅。嗱。裝完之後咧，嗱而家我都仲係用緊 OpenClaw 嗰個 user 啦。咁喺呢度咧，其實冇嘢嘅，喺 home directory 冇嘢。裏邊咧只有一個hidden directory 就叫 .openclaw。呢個 hidden directory 咧就係裝晒佢所有嘅嘢，所有嘅嘢都會喺呢個 folder 裏邊。所以我哋所謂 backup 咧就係 zip up 呢個 folder， 就係掟上網咁就得㗎啦。其他嘅嘢咧都係可以 recover。呢度裏邊咧係正確。OK， 即係其實個 agent 咧係一路學嘢，佢一路自己標自己 memory 喎。冇錯。嗱，我可以話俾你聽，你可以睇下，而家 workspace 咧就係佢嘅工作嘅地方啦。咁呢度裏邊咧就係有 soul.md， 即係其實咧我諗 OpenClaw 最厲害嘅地方咧，就係將成個 agent 拆散咗做呢一啲唔同嘅 MD。咁咧。
我哋睇呢個store 啦 ，store 裏邊咧就會嗱呢個係最呢個係從我哋冇改過啊，我哋啱 install 咗出嚟噶嘛。咁所以咧佢就即係呢個係會根基嘅嗰個性格啦，就係 be helpful 啊咁樣咁呢啲咧你可以改嘅，我改晒佢嘅。嗱你又可以唔改佢，你同佢傾偈嘅時候叫佢改 ，OK。所以how about you pick a name for yourself？ 咁睇下佢點，睇佢做啲乜。嗱，你每咁樣講咧，佢會記低嘅。咁然後咧，佢又有嗱，而家未有啦。I want you to say GM to me every morning at 9 a.m. Eastern time. Okay. Let me think about it. Okay. Okay. 好，yeah. 咁渣嘅 ，OK，anyway， 咁啊嗱，而家我哋睇下佢係咪改咗啦？睇下先 ，grab 佢咯，係啊 ，grab 啦，咪睇下點樣話？grab G 啊，跟住之後打個名 C capital，unless you HI 咁樣。唔記得咗添，而家慣咗用 call， 不過唔緊要，我哋睇下睇 identity 應該係啱呢個，係啦，嗱佢改咗啦，咁咁就係咁嘅，嗱跟住我哋嗱 OK，I set up a daily job，OK， 咁呢個咧remember I'd like you to call me Mr. Z， 咁啊。咁呢跟住咧，佢會改啦。咁總之咧，嗱而家佢都仲未有，應該係有個 memory 嘅 folder 嘅。咁佢每日同你講完嘢咧，佢就會 update 就擺咗個 memory 個 folder 度。咁所以點解佢越嚟越好似越嚟越理解你咁樣？咁呢個其實係即係你講 technical 你非常非常之簡單。咁但係就係咁咯，就係咁少嘅嘢就會令到。就係令到佢嘅 usefulness 勁過就咁普通嘅 code， 就係咁簡單啦。哇！呢個 concept 好緊要啊，我都好幫助到明白佢有咩作用啊。係啊，嗱呢啲 file 咧，同埋另外一個好處就係全部都係 MD file， 所以你唔滿意咧，你可以自己改。咁亦都係點解咧？我可以即係我哋咪自己做一紮咯，做一紮嘅 file 出嚟，咁我哋咪變咗有一個有一啲嘅起步點啊，應該話叫做。我想問到呢個問題啊，其實我諗大家都即係at least我啦，即係我啱啱開始玩，聽人講話，哇 API 用幾千蚊咁樣，咁啊即係其實 in general 你有冇即係有個 way 去即係即係你覺得邊個 plan 係最好咧？其實即係譬如如果。即係我聽你講話100蚊咁樣，但係其實你都係就住玩咁樣係嘛？即係100蚊係就住玩嘅。嗱，譬如呢個啦，我呢度 open router 咧，我大概總共使咗你當 total 50蚊，我有啲唔見咗啦已經。咁但係我哋呢度係就住啦，呢度係貪得意嘅啫。真正用嗰個咧就係我睇下呢邊有冇先。係啦，喺呢度。咁就住嘅話，嗱呢度睇唔到總共嘅，因為我啱啱係咪啱啱咦？我個 reset Thursday。OK，嗱呢度咧，佢每5個鐘頭 reset 一次咧，我基本上而家每5個鐘都去到70-80噶啦。即係幾盡下嘅，咁而家咧就係100蚊一個月咯。咁我相信1-2個月之後，我都要俾多100蚊佢啦。但係我絕對係覺得值嘅，
嗱，我會大家自己衡量啦。我就喺呢度咧裏邊咧就係無數咁多 model 啦。咁當然有平有貴啦。頭先我而家試用嘅 GLM 啦，其實咧而家我現時係點用咧？我現時係去翻呢度係啦。我真正用 Claude Code 去寫 program 嘅時候咧，我係即係喺我部機嗰度 Claude Code 咧，我就用 Opus 啦。但係我個 agent 咧，譬如 Phillips 啊，同埋阿 Charles 個 Warren 啊，佢哋係用緊 Sonnet 嘅。咁啊係平係已經夠噶啦，夠平啦。如果你仲想再平啲咧，你就用嗰個佢再平啲嗰個叫 Haiku。Haiku 基本上咧當唔使錢用嘅。如果你係你係 subscription 嘅話，即係如果我將佢轉咗落 Haiku 之後咧，我呢度係唔會喐嘅，直頭係感覺唔到。咁但係當然啦，我係講緊 subscription 啦。如果你逐個 API 嚟俾咧，就都幾用嘅應該。因為我呢50蚊咧，我而家超額嗰50蚊咧，如果我去到100% 之後咧，唔使3分鐘就已經使到我50蚊嘅。哦，即係呢個係係啊，我啱啱 subscribe 咗呢個 Claude 跟住之後其實佢有個 enable 就可以用 API 啦，即係或者可以唔用都得。係啦，我建議唔好搞啦。咁你自己學下點樣 balance。哦，明白。又或者如果你用龍蝦嘅話咧，你可以呢啲都係慢慢我哋可以喺 group 上面再慢慢傾啦。嗯哼，就係喺個 setup 嗰度咧，呢度而家係佢而家其實都寫咗2個嘅，呢個係 GLM primary 啦。咁你可以有其他嘅 model。咁當呢個死咗之後咧，佢會可以用嗰啲 backup 嘅 model 咯。咁你就可以即係上面嗰個用 Anthropic 嗰啲貴嗰啲，然後整一個 GLM 俾佢做 backup。咁當你即係嗰個過咗quota 之後，佢唔會死咗唔睬你咯。嗯，我唔該晒你啊！我再同大家好多時間。唔緊要。OK， OK， 睇下有冇其他問題？想問下關於啱你講 team 嘅時候咧，即係喺一部機裏邊養好多隻龍蝦啦。咁其實係喺咩狀態之下會係 team？喺咩狀態之下佢哋係完全唔認識大家嘅？睇下先，你咁我諗下你問緊咩先？因為其實應該係一部機行好似龍蝦嘅時候咧，其實佢都係同一個 program 行咗幾個 instance 啊嘛。佢哋唔 suppose 一定係要 work together 噶嘛。嗱，你而家講緊呢幾樣比較複雜嘅問題啊。第一個，而家我所謂嘅 team 咧，係裝咗之後，全部都會存在喺同一個 folder 裏邊。即係而家未有啦，而家得一個 workspace 啦。如果我裝咗我而家呢啲 team 咧，呢度呢啲 team 咧，佢全部都會存在喺同一個 folder 裏邊嘅。Which means 呢個係最親密嘅，好似屋企人咁啦。佢可以有機會睇到隔離做緊乜嘅。如果你俾權限佢，嗰個權限咧就喺呢個 JSON file 嗰度 set up 嘅。咁今日唔講呢度啦。咁但係你可以第二層咧就係你部機裏邊有唔同嘅process 或者有唔同嘅 image， 你裏邊裝每一部機裏邊裝 multiple instance 或者 Docker 啦，你裝唔同嘅 Docker。咁嘅話咧，佢哋其實係拆開嘅。咁就同你喺DigitalOcean 裏邊開幾部機嚟裝拆開嘅龍蝦係一樣咁樣冇分別嘅。而喺呢個狀態底下咧，佢哋係 contact 唔到大家嘅，係冇一個簡單嘅方法 contact 到大家。所以點解我想寫個 intro 咧？係咪答到？我唔知有冇答到呢個問題。之前我哋講 team 嘅時候咧，其實 suppose 佢哋係公司裏邊嘅唔同員工啊嘛。可能佢哋 common ground 或者 common workspace 可能就係個 GitHub。有人話俾我聽 GitHub push 咗啲嘢，我要睇咯喎咁樣。冇錯。其實可能需要佢哋都 share 個 workspace 嘅。
甚至乎可能用咁嘅方法做嘢嘅話，係更加符合某一啲例如真係 developer 嘅工作，可能更加啱嘅。我諗就係睇下你嗱，我不如我裝，我哋喺呢度裝，咁好快啫，裝完啦，裝完之後咧，你就見到咧，而家有多咗4個唔同嘅 workspace， 咁佢哋自己各自有各自嘅 workspace 嘅，但係咧有個 share 嘅 workspace 啦，呢度係呢啲係我自己 set 嘅，呢個唔係 OpenCore 嘅 set up 嚟嘅，因為我即係知道 OpenCore 係點搞之後咧，就令到佢咁啦。咁佢哋其實本身咧係唔識對方，我諗我睇下而家個識唔識對方先。Agent to agent 係 allow 嘅 ，OK。咁佢哋應該可以識得對方嘅。咁而家如果我 reset 一次叫做 OpenCore Gateway Reset， 咁 reboot 過之後咧，佢就應該有，先翻返嚟呢度。Can you see？ 仲有打中文都得嘅。廣東話佢其實佢 language 係冇問題，你同佢講咩話都得嘅。佢又會記得嘅。嗱，而家有啲慢啲，我諗係因為 GLM 都係算慢啲。可能部機啦，嗱部機其實我次次都係用呢隻渣機。咁但係咧，對我嚟講咧，我唔介意佢慢少少嘅，因為我有時打完我做第二樣嘢。咁係啦，嗱 ，there are 3 other agents. Oh, so who are you？ 頭先我哋叫咗佢自己叫做 Claude 啦。咁我重新裝完之後咧，而家佢就 assume 咗 recommender 嗰個角色啦。咁即係頭先嗰個就已經消失咗啦。即係我裝咗呢個 team 之後咧，佢就嗰個 default assume 咗 recommender 呢個角色。咁而家就有4個啦 ，total 係4個，佢係有另外3個。咁呢個係嗰個 team 咯。咁呢度而家咧就等於喺呢部機裏邊有4個，其實有5個嘅。不過你當第一個咧有啲 set up 嘅 conflict， 因為我嗰個 set up 咧，我係冇話 assume 嗰個 default 嗰個，因為我叫你一開機就裝噶嘛，所以我係嗰個recommender 食咗你嗰個原本嗰個，咁但係可以開翻佢出嚟嘅。如果你識得 set 嘅話，但係 anyway 咁咧而家就裝咗，即係話而家有4個咁嘅agent 喺呢度，而佢哋自己係可以自己互相溝通嘅咁咯。咁而佢哋自己有自己嘅 memory， 自己嘅所有嘢啦，自己嘅 soul 啊咁樣。其實咧，你係可以開4個唔同嘅 Telegram 去 connect to 每一個分開去同佢傾偈都係 OK 嘅。只不過我覺得咁樣就太複雜啦，所以我淨係同個 team lead 講嘢，咁佢又同佢哋講嘢就係咁。所以暫時而家我哋見到呢個 team 嘅 concept 咧，係阿思你設計出嚟嗰邊咯，係就唔係 OpenCore 本身有嘅 feature 嚟。係啦，唔係 OpenCore 本身有，唔係 應該話 OpenCore 本身係容許有 team 啦，唔係我創造出嚟嘅。佢容許有 multiple agent， 你係可以叫佢你用一個最 vanilla 嘅 setup 咧，都可以叫佢寫其他嘅 agent 出嚟嘅。但係只不過我懶得，因為我其實我做嘢咧，我係希望可以成日都 repeat 噶嘛。咁於是我咪寫低咗咯。我寫低咗，我咪可以 repeat 咯。咁我咪可以有啲咁樣，我咪可以成日 repeat， 成日試，成日 test， 成日用唔同嘅方法去做同一樣嘅嘢。咁呢啲 team 就我寫噶啦，即係
如果你去 GitHub 嗰度就睇到每一個 folder。咁其實我有啲希望咧，如果大家寫到啲嘢，你又唔介意分享俾人咧，咁咪裝落嚟呢度咯。咁嗱，譬如呢啲未試過啊，呢啲憑空想像啦。即係 recruiter 係點咧？如果係一個 recruiter，佢可能要 coordinator、headhunter 咁樣，即係一個 agent 點樣做 headhunter，我唔係好 sure 啦。咁但係呢啲都係呢幾個職業咧係憑空想像出嚟嘅 ，real estate recruiter 同埋呢個 accountant。咁呢個只係暫時憑空想像啦。咁希望睇下會唔會大家會有機會寫到啲係真係有用嘅。咁嗱，而家當然啦，我係 open 嘅。咁但係如果大家寫到啲有用而值得揾錢嘅，咁當然唔好 open 俾佢啦。咁啊可以賣俾人啦。咁而賣俾人呢個 marketplace 咧都有個 project 做緊啦，就係咁啦。OK， 咁賣廣告先，廣告時間。我哋公司，我同 Alex 同阿 Jane 嘅公司咧，而家就會有一個叫做10K 標嘅10K美金標嘅一個 program 啦嚟當。我希望大家一齊去 Build Open Cloud，去睇下有啲咩有趣嘅嘢玩。咁如果係到時即係真係可以做到一門生意出嚟咧，我哋願意做你，我哋希望有榮幸做你第一個投資者啦。咁就俾10蚊你去 start up。當然唔係話即係呢個唔係咩大嘅錢，都 run 唔到好耐，但係叫做希望可以有一個起動，一個開始咯。咁如果嗱，就算係大家只係想玩下啫，冇咩唔覺得想做 startup 嘅，冇問題。其實我覺得咧都需要玩下嘅，因為你唔玩過你唔知嘅。尤其是如果你有少少 programming 底咧，即係我意思就係你係唔介意用 terminal 咧，你係絕對係可以玩。我絕對係建議大家玩下先，因為你唔玩過咧，你永遠唔知嘅。其實咧嗱，都係一樣啦。今日之後咧嚟過嘅朋友，我會加晒你落去一個 Slack group 嗰度，我哋去傾 Open Cloud 嘅嘢啦。咁如果其實譬如好似 Abraham 咁樣，我成日攞你出嚟擺你上台啦。但係你又想玩又唔想 set 嘅，咁或者喂 someone set 一個俾你自己試下啦，好似我俾阿 Charles 試下咁。咁你咪直接同佢傾咯，你問佢嘢啦。好似我俾阿 Charles 嘅時候咧，佢乜嘢都冇嘅，直頭連 email GitHub 都冇，但係淨係上到網啫。但係就係咁咧，我覺得嗱 Charles 喺咪度啊？你都可以分享下，如果 Charles 喺度，可以分享下Warren 係咪可以幫到你嘅？喺咪度 Charles？ 就瞓咗覺喺度。係啊，你可唔可以分享下你同 Warren 嘅相處？絕對係可以啦，即係開頭好似你剛才講咁樣，你俾我嘅時候，其實佢係一張白紙咁樣嚟嘅。咁跟住我慢慢同佢傾偈啦，我介紹我自己做緊啲咩啦。首先 name 咗佢先啦 ，name 咗佢，跟住點解 name 佢做 Warren 啦？咁因為我中意 Warren Buffett 啦，咁所以我 name 咗佢 Warren 啦。我希望佢幫我做一啲投資上邊嘅分析啦。跟住佢就話好啊，咁我即係 as 一個 assistant， 咁我而家就叫佢每日都朝頭早8點半，總之開市前就俾咗啲報告喎。咁我開頭俾好少嘢佢嘅啫，可能我就係話你幫我 sort 一啲類型嘅股票，咁慢慢我每日咧再同佢傾偈嘅時候咧，再加啲嘢俾佢。跟住佢就會慢慢去幫我，好似儲咗落去咁樣咧，佢就會記得多啲嘢，甚至乎咧佢記得原來我係中意巴菲特嘅投資哲學，或者係中意一啲巴郡嘅嘢咧，佢會好自然地咧，我再同佢講一啲唔係巴菲特理念嘅嘢，譬如我講緊唔係價值投資嘅，譬如我講緊一啲Bitcoin 啊，講緊啲 crypto 嘅嘢咧，佢會做多一步嘅。佢話：喂，其實你唔係呢個投資概念嘅喎，你做呢啲嘢係咩原因啊？即係佢會問多一步嘅。咁呢個我覺得好有趣咯。咁但係最幫到我手就係話，我可以慳咗好多時間咧。我每朝早可以睇少好多 news 啦。亦都佢
做咗好似個 market summary 咁樣，好快已經將成個 market 咧 scan 一次俾我，咁變咗我會好容易朝頭早會掌握快咗咯。Charles， 我有問下咧，咁你使唔使去？佢純粹上網揾一啲 data，抑或你要俾一啲 pay 嘅或者 free 嘅 data feed 俾佢嘅？即係譬如朝早要攞錯 data，好大鑊噶。佢自己上網睇嘅。即係你冇再 subscribe 啲 data feed 俾佢？冇，但係佢俾我之後咧，即係好似頭先阿 C 講咧，我即係當佢一個新員工入嚟咁樣嘅。佢俾我啲 data 咧，我會自己喺我 TradingView 或者喺我自己呢度再睇一次嘅。但有陣時咧，我係會我試過，譬如有啲技術分析嘅嘢咧，我試過係喺我個 TradingView 嗰度咧 cap 咗圖 ，cap 咗個 screen 俾 Warren 去分析嘅。佢得出嚟嘅嘢咧，係啱嘅。即係我即係同我諗嘅嘢一樣啦。譬如有啲 cup and handle 啊，幾時突破啊，嗰啲嘢咧係我 match 即係 align 嘅，即係即係我 test 過佢好多次咧，係即係佢分析得好好嘅。咁 TradingView 同埋 DeepView 嗰啲 platform， 佢有冇 API 俾你可以 fit 去俾佢，或者佢俾唔俾你咁做？TradingView 嘅 API 要俾錢嘅。但貴唔貴咧？即係因為睇 plan 啦，但係我覺得試咗 Yahoo Finance API 先，係啊，即係因為 TradingView 太 sophisticated，咁但係佢嗰個 digit 係好 detail 嘅，咁 Yahoo 就得好似我有冇記錯到 API 得兩個 digit 啫嘛，咁。但係如果你話做輪動圖啊嗰扎嘢嘅話，我覺得 Yahoo API 已經夠啦。係 TradingView too detail， 但係 TradingView 有個好處就係佢個新聞一出咧，其實個 market 都會跟住個新聞走噶嘛。即係 Charles 先個 feel 到啦。咁嗰個位咧，如果你攞到佢個新聞個 API 咧，就去做 fundamental 嗰扎應該就好好嘅，應該係。fundamental 嗰扎真係好好，因為其實佢已經掌握咗好多數據喺裏邊。係啊 ，TradingView 係掌握好多數據，但係個 plan 我記得係好貴咯。我呢啲好少知嘅，完全係 support 唔起嗰啲嚟。可能阿 C 可能 support 到。唔係啊，你揾到錢咪揾到錢就得噶啦。你叫佢自己搞，但係你同佢講，你同個 agent 講，而家我要500蚊一個月，500蚊美金一個月嘅價錢。咁你由下個月開始，起碼幫我揾501蚊。如果唔係，我就subscribe咗啦，冇 data 啦。咁樣就係咁。咁你要死501蚊翻嚟。唔係，因為其實之前自己寫 algo 嘅時候，即係冇而家咁 advanced 嘅嘢啦。咁就係好多時候都靠住 technical strategy，咁就瀨嘢噶嘛。通常都有機會係中嗰30% 錯噶嘛，或者係40% 錯。咁啊係咯，就好睇大家，即係我會覺得好睇大家係咪肯抌錢攞嗰啲 API 咯。嗱，仲有另外一個可能性咧，就係如果第時我哋有個 internal network 咧，我只要其中一隻有 data 就得。係事實，呢個係事實。因為我可以分享俾大家嘛。但係有遲㗎，會有遲㗎。有話 delay。係啊，有 delay 嘅，即係TradingView 嗰個，因為 TradingView 嗰個反應咧，我試過寫 automation 用 webhooks 去咁都有2-3秒遲嘅時候咧，入個價同埋出個價都唔啱咯，同個 backtest 唔係好啱，係啊，係我唔講呢個 topic 啦，係啊，我哋 offline 一定要傾嘅，呢件事太重要。我覺得如果你兩秒上落都有影響嘅，你太過厲害啊，太過 sophisticated。
我哋唔係因為啲我嗰個係細我玩緊，我係小資得嚟短炒啊嘛。小資又點短炒？好似兩樣嘢唔係好拉更喎。唔係啊，係啊，即係譬如話我淨係睇佢一兩蚊，即係點講咧？唔係一兩蚊啦，即係講緊一兩蚊美金啊，唔係佢嗰個一兩蚊，即係咁樣去玩去試。因為如果我咁樣咁細都中嘅話，咁放大就 OK 啦。咁但係我發覺即係 Trading View 嗰陣時嘅世界就係 Trading View 博automation 去MT5 嘅時候咧，嗰一兩秒都有影響。明白，呢啲你自己衡量啦。我都係佛系炒股 ，OK， 佛系投資 ，anyway，OK， 睇下有冇仲有其他嘢想傾先。我諗時間差唔多啦，希望大家即係去試下啦，去裝下啦。我諗個 starting point 咧就係我哋嗰個 Teams 嗰個。係呢個 Teams.Zenith.Studio.App 呢個你可以去睇下，就可以跟住裝用 DigitalOcean。咁之後我有 social network backup 嗰啲，我叫大家，我將大家掟晒落去個 Slack group 嗰度可以再傾啦。咁之後如果大家有 agent 想 join 個 intranet 等佢哋自己可以交流下，我再同大家講啦。OK， 咁希望真係有興趣嘅朋友加入我哋 incubation program 啦。就算真係唔想搞 startup， 淨係想玩下啫，我哋喺 Slack 度繼續傾。同埋咧，我incubation program 咧，我哋應該會喺禮拜六日就會有 get together。咁可以繼續傾啦。咁如果有興趣，我哋可以再開唔同嘅廣東話嘅get together 啦，我諗叫做係啦，討論啦。OK， 咁今晚就差唔多啦，多謝大家。呢個係創業島嘅特備節目，咁啊睇下可唔可以如果有需要可以再玩。OK， 多謝，拜拜。